因為佢原本呢個啊叫中國錦屏地下實驗室咧，係原本係一個水利發電廠嚟嘅。冇錯啦。呢個會唔會係其實真係有可能有啲危險性啦？可能係。係啊。咁但係呢個就即係天災嘅嘢，我哋又好難去。冇辦法嘅，佢佢因你成變啫。係啊。因為正如頭先阿Doctor 你所講，咁就順便人哋都挖咗個坑喺度啦。係啦，冇錯。好過我再揼錢挖個2400米嘅坑啦。個道理就係咁啦。係啦。咁呢個其實都可能算係一個叫里程碑咧，一個 milestone，即係個科研里程碑。即係可以咁講，即係話中國嚟講咧，其實好多嘢咧，而家都係追緊上去咧，就有啲已經係去到所謂世界水平啦嚇，有啲甚至有某啲地方係超越世界水平啦嚇，但係亦都有啲地方其實仲係落後緊嘅。咁所以呢個嚟講咧，如果隨住呢個建立咧，咁我諗就即係變咗係同其他世界各國頭先講嗰幾個國家呢啲係最前沿嘅，即係科學嘅探究咧已經睇齊啦。即係我哋都探究緊究竟想了解暗物質究竟係乜嘢嚟啦咁樣。係啦，咁而家咁如果俾佢哋一朝揾到，無論係中國大陸佢呢次呢個新嘅實驗室都好啦，即係啱啱12月12號先至叫做啟用嘅，或者係再之前頭先阿Doctor你提過其他歐美國家是但一班科學家揾到都好，其實嗰個呢樣嘢佢有冇實際用途咧？暗物質或者暗能量都好啦，冇人知。其實呢啲咧，我哋真係講真咧，就叫做基礎科學，或者叫做純科學，或者叫做真係理論科學。但係呢啲探究嚟講咧，真係純粹為求知嘅啫嚇。咁咧就我自己嚟講係最中意嘅，我越冇用嘅知識我就越有興趣話俾大家聽。咁所以呢樣嘢嚟講咧，但係好得意嘅喎。如果你睇翻人類過去幾千年嘅歷史，或者特別過去幾百年啊嚇，現代科學嘅興起，或者係特別近200年啊咁樣咧，即係現代嘅科技啊咁樣，其實真係嘅。功利主義咧係自我否定嘅，即係話我要做一樣嘢好有用。你永遠唔及一班人成日做啲嘢冇用，但係佢中意做冇用嘅嘢咧，佢突然間就會爆咗一樣咧係超有用。呢個邏輯其實係屢試不爽嘅，即係所以你人係唔應該咁功利嘅，即係話你永遠唔知就係我做一啲完全冇用嘅嘢，佢無端端就會整啲嘢咧係勁到不得了。不過唔知幾時發生嘅啫。唔知係啦，唔知呢個係長線投資嚟嘅。嗱，即係呢個你都可以話係一個高層次嘅功利主義。高層次就係話你唔功利，到頭來你就最勁。原來你係發達啦，冇錯，你係最威啦。冇錯，你猛係要功利嘅話咧，你個發展好有限嘅，你係好狹窄嘅。咁所以呢啲越冇用嘅知識咧，你一定要做嘅。尤其是即係你話我哋大國崛起啦，係嘛？作為一個大國咧，越冇用嘅知識，越更加要鑽研，因為你永遠唔知咧，有朝一日突然間就會爆出嚟係超級有用嘅，好多㗎。你就算而家你成個核子武器都係啦，當年愛因斯坦都係咁樣出嚟啦。你根本以前研究嗰啲咁嘅核子原子咩基本粒子，啲人話哇呢啲係最冇用嘅學問嚟嘅，最冇用嘅知識嚟嘅。咁你點會諗到有朝一日會發明原子彈，仲要結束咗會發明氫彈？冇錯啦。咁所以好多嘢都係嘅，就算我哋而家啊，即係差唔多好多時都有病啊，要照 X-ray 啊咁，X-ray 都係㗎。佢並唔係話有人我哋而家要將呢個醫學點樣向前推展一大步。如果你真係咁嘅時期，就算你俾個獎出嚟啊，幾百萬美金嘅獎出嚟啊，都冇人會諗到話發明 X-ray 嘅。係嘛？發明 X-ray 佢嗰個人唔係話諗住推進呢個醫學㗎嘛，係嘛？佢完全冇咁嘅意圖㗎嘛，佢係完全一個純粹學問嘅研究㗎嘛。但係有呢啲咁嘅，所以我哋呢啲叫做副產品。但係呢個世界原來就副產品係最勁嘅，正產品係唔得嘅。所以等於而家都可能罐頭用貴過新鮮嘢啦。咁啊呢個又唔係幾好啊？呢個例子咧就未必好啦嚇。可惜呢個時間有少少錢啦，可以話係啦。但係即係我講有時我哋咧好嘅另一個講法就叫做咧。有意栽花就花不發，無心插柳就柳成蔭。喺人類追求知識同埋知識轉化為科技呢個咧就真係最啱嘅呢兩個説話。